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嘅。咁咧今日咧又有支持嘅嚴明熙咧最新一啲新嘅消息想分享下啦。咁啊，首先第一件事咧就恭喜Gigi啦，因為咧佢啱啱今日咧佢首新歌《風裏》咧，咁啊喺叱咤呢個903商台咧就奪到呢個冠軍啦，佢升上去第一位啦。咁咧，連呢個最難攞嘅903冠軍咧，都已經攞埋咯喎，咁真係非常之犀利喎！我記得之前上一次喺903呢個台裏邊攞冠軍歌嘅咧，好似都已經係咪 Little Magic 嗰陣啊？我印象係對上嗰次係 Little Magic 噶咯喎，已經之後都好似都未必去上到去第一位啊！竟然今次復出第一首歌就可以上到903，而且好多網民話咧，呢首新歌《風裏》咧喺903嚟緊年尾嗰個10大嗰個歌曲獎項嗰個機會率咧都非常之高嘅，因為佢嗰個播放率都幾高下，因為已經連續咗好似話超過10個星期都喺個榜裏邊啊。咁希望支持真係呢首歌能夠攞到獎啦咁樣。咁依家咧暫時累積嚟講咧，即係有3個台已經攞咗冠軍咯喎。即係喺香港嘅電台咧，我當然只係淨係香港啦。咁就而家剩翻就係新城嗰邊啦。新城嗰邊我暫時今日咧都未睇到有咩消息，究竟係咩位置啊？不過就對上嗰個禮拜好似個位置都唔係好高嘅啫嚇。咁就我又好難講，會唔會突然間今個禮拜一嘢跳到去第一位啊？定係繼續係碌多1-2個禮拜，即係留多1-2個禮拜榜慢慢咁升上去咧？咁就真係拭目以待，唔知啦。但係如果而家咁嘅走勢咧，連其他嗰3個電台都俾呢個冠軍歌支持咧，如果新城真係唔俾嘅話咧，咁好老實講咧，佢就好尷尬嘅。新城就我覺得咧，好多人會認為咧，甚至乎我自己覺得啦，其實佢係咪真係因為某啲原因唔俾呢個冠軍歌支持咧？因為會唔會係就係因為佢而家咧就埋咗TVB 嗰邊嗰啲嗰邊太近咧？即係佢比較親 TVB 嗰邊。驚嗰邊咗嘅有啲壓力咧，就特登就唔俾佢咧。咁唔知即係除非之後嗰1-2個禮拜有啲進展咁樣啦，我真係唔知新城嗰邊點諗啦。因為如果佢真係唔俾嘅話，佢自己係佢尷尬啫。我覺得新城就因為其他3個電台都俾晒啦，甚至乎外國加拿大2個電台同埋紐約2個電台中文電台都一樣俾冠軍歌支持嘅。就甚至乎連好多內地嘅電台都俾冠軍歌支持啊！如果新城唔俾咧，佢真係佢都幾特別幾出奇啊！咁所以我相信都快知道噶啦，即係嚟緊多今日可能1-2日內啦，都知道今個禮拜個榜去到邊噶啦，有冇進展就好啦。咁講完呢單消息咧，咁當然再要講就係之前1-2日啦。咁Gigi就出席咗一個國際品牌嗰個時尚雜誌嗰個做一個嘉賓啦。咁呢個好似係叫一個叫 Road 嘅一個品牌啦。咁好多傳媒咧都攞咗Gigi咧做即係叫做標題咁上下啦，即係封面啦。咁就好多洗版式嘅報導啦，我都見到就連隔離2個電視台啦，開 TV ViuTV 都有同Gigi做一個獨立嘅訪問咁嘅，咁都有喺電視度播啦。而Gigi當晚嗰個造型咧非常之靚啦，我自己覺得係幾新鮮感幾靚嘅，真係因為本身套衫嗰條裙咧都好睇啦，我覺得就即係都好多網民都話好即係日本式嗰種打扮啦。咁再加上佢有一個貼紙嗰個貼紙咧，大家都叫佢做 Kuroji 稱呼佢做呢個造型。咁好多網民都大讚啦，覺得呢個打扮非常之即係 match 啦，好吻合啦，亦都好突顯到Gigi嗰個可愛嗰個形象啦。咁我自己覺得真係成個形象咧，比起喺以前舊公司咧大台嗰陣咧，真係進化咗好多喎，真係完全係唔同晒啊！即係有陣時我睇翻佢以前大台俾佢着嗰啲衫咧，都真係幾老土下嘅。同埋咧，大家有冇發覺咧？Gigi自從復出之後咧，簽咗 Sony 新公司之後咧，咁佢都好似都多咗好多國際品牌嘅一啲活動喎。咁好似之前啦，又去到上海啦，咁就有個 Fila 嗰個品牌啦，做嗰個嘉賓啦，開幕個嘉賓啦。咁另外之前亦都有好多國際上嘅雜誌啦，例如嗰本 Men's Euro 嗰本啦。仲有咧就係之前咧黃嘉怡佢自己咪個 Team Vans 個品牌嘅，嗰個都係一個國際品牌啦，亦都有邀請Gigi上佢哋嗰個開幕嗰個 party 啦。所以咧，我發覺Gigi而家咧都好受呢個國際品牌嗰啲歡迎，都好多時都有受到邀請嘅。
咁就係相比以前啦，喺舊公司 TVB 嘅時期咧，比較少呢啲出席呢啲活動啦。咁啊，順便講一講啦，大家有冇留意今次呢個國際品牌嘅活動咧？咁咧其實咧就都邀請咗好多人啦，嘉賓其實個陣容好多噶，其實成100位咁滯，好似話都咁就有好多國際知名嘅明星啦、藝人啦都有邀請啦，香港亦都有好多啦唔同嘅藝人啦，包括支持嗰邊 Sony 啦，亦都有其他成員啦，華納嗰邊啦，亦都好似英皇嗰邊啦，亦都有啦，張敬軒嗰啲都有喺度啦。咁就隔離台啦 Mirror 嗰邊亦都有啦，咁就其實好多唔同公司好多唔同台都有派代表嚟到嘅。咁大家唔知有冇發現啦，亦都有網民都發現到留意到啊。咁咧原來我見到咧就完全就冇 TVB 任何一個藝人出席喎。究竟係冇受到邀請定點咧？除咗冇藝人出席之外咧，我發覺 TVB 亦都冇派到記者去現場嘅。所有媒體都有到場啊，唯獨是就冇 TVB 嘅記者喎。咁我唔知係咪因為連記者都冇邀請到佢咧，連呢啲國際品牌都咁所以咧好多網民都好犀利啊，都留意到呢樣嘢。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分析過咧，我以前都有講噶啦。其實咧 TVB 咧即係其實近幾年啊，亦都可以咁講啦。自從即係社會運動嘅事件之後咧 ，TVB 我發覺都越嚟越少好多國際品牌咧落廣告噶啦，或者係一啲國際品牌嘅活動都好少可會叫TVB 嗰邊啲人出席嘅。咁我相信咧唔多唔少都係一定有啲內情有啲原因啦，可能即係已經對 TVB 嚟講咧有少少即係放棄佢個狀態啦，可能咁講啦。咁當然我又唔敢講話完全係冇嘅零嘅 TVB， 即係冇國際品牌嘅一啲廣告啊代言或者呢啲活動嘅邀請嘅，我又唔敢講話完全係零，但係可以話係極少啦。我相信係極少嚟形容啦。又舉個例啦，大家有冇留意咧？以前咧都 TVB 都有播一啲叫做日本嘅品牌嘅一啲廣告嘅，例如寶礦力啦，例如就係呢個合美道啊杯麵嗰邊啦。咁你有冇發覺而家咧呢兩個品牌咧已經係冇喺 TVB 落廣告噶啦，冇任何噶啦。因為咧其實呢兩個品牌咧當年咧幾年前好似都明示定唔知暗示過啦，就已經話唔想再喺 TVB 度落廣告噶啦，好似嗰邊佢哋嘅 marketing 團隊又咁樣暗示過啦，我聽聞就咁到依家嚟講，好似我都唔覺有喺 TV 再播啦，再落啦。咁其實好可能咧，都好多外國嘅品牌咧都有類似嘅狀況，都唔出奇啦。咁如果因為咁咧，其實 TVB 咧都會牽連到佢哋旗下好多合約嘅藝人㗎，咁就即係連帶到佢哋都接少咗廣告咯，簡單啲講。咁有啲網民咧就好傻好白痴嘅，佢話唔係啊，都見到有啲 TVB 藝人啊，好似都仲有啊。咁但係咧原來咧我發覺有啲人咧就誤解咗，其實有啲可能所謂嘅藝人咧，佢又喺 TVB 曝光亮相，但係其實佢就並不是 TVB 簽約合約或者係全職嘅藝人嚟嘅，即係譬如好似阿佘詩曼咁，有啲人以為佘詩曼係 TVB 嘅人啊，其實唔係啊，佘詩曼絕對唔係 TVB 合約嘅藝人嚟㗎，佢其實就冇同 TVB 簽任何合約嘅，佢只係即係比較同 TVB 叫親啦，但係即係有陣時叫做外援嘅形式啦，斷 job 計咁幫手即係翻嚟就咁，所以佢就唔算係嘅，亦都因為佢名氣大啦，咁所以好多外國品牌咧依然都會揾佢合作啦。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啊，究竟嗰個藝人係咪真係 TVB 嘅全職合約藝人先至好講啊？咁如果 TVB 咧真係因為咁咧，真係接少咗好多外國國際品牌嘅一啲廣告啊之類呢啲活動咧，咁其實佢對佢嚟講都幾大影響㗎，即係個收入會少咗好多嘅，因為你都知 TVB 最依賴其實都係廣告收入㗎啦。咁其實好老實講啊，最闊綽、最肯俾錢、最肯使嘅，一定就係外國啲大品牌㗎啦。佢哋一定係最闊綽嘅。咁當然你話 TVB 而家接嘅主力都可能大家有眼睇啦，都係啲本地嘅品牌為主啦，加上再有啲內地嘅品牌啦、內地嘅公司咁樣啦。咁但係大家都好難同外國品牌大牌子比啩，嗰個收益係咪？同埋大家都見啦 ，TVB 嗰個廣告代言嗰啲所謂嘅產品，大部分啲咩公司咩類型嘅產品，大家都睇到啦。多數都係啲啱啲老年人嗰啲產品啦，即係健康食品又有啊，甚至乎嗰啲咩染髮啊嗰啲咁樣你諗下啦，呢啲全部都係 target 係一啲老人嘅用品多嘅。咁所以你見到 TVB 所有嘅廣告產品代言都係一啲咩類型，係 target 啲咩觀眾群咧？咁相信啲客戶自己都心目中有數啦，係咪？
咁啊，再者咧，咁啊 TVB 佢經常都話自己而家嚟緊嘅策略嘅主攻內地市場啊嘛，開拓內地嗰個大灣區市場啊嘛。但係上一條片我都有講過啦 ，TVB 今年嗰個業績一睇已經見到內地嗰個業務咧，竟然嗰個收入咧不升反跌，仲要係大跌接近30%喎。咁大家都要諗一諗啦，究竟 TVB 進軍內地嗰條路係咪真係咁順暢啦？即係如果你收入開拓唔到咧，下下都係靠慳靠 cut 咧，咁真係好大鑊㗎喎嚟緊嚇！啲員工嘅人工已經低到冇得再低㗎咯喎，最低工資更低㗎咯喎已經，我唔知㗎嚟緊點再慳啊係咪？唔通長期就係接嗰啲咩幫人帶團嗰啲咁嘅廣告揾啲藝人個個出去帶團陪客咁樣啊？哇咁都唔得了喎，咁樣真係密食係嘛？當平酥密食咁樣去賺啊！所以咧，你見到咧好多藝人咧要接到更加好嘅 job 啊，賺錢嘅 job 或者係好嘅代言嘅品牌咧，咁就一定要可能真係要離開 TVB 先有噶啦，係咪？咁啊，你見其實咧唔少藝人都係咁噶，離開咗 TVB 咧反而係更加賺錢啊！就好似李佳芯咁啦，一離開咗 TVB， 即刻就有一個富商睇中，投資佢身上成個億，幫佢拍幾套電影咁樣喎嚇！哇，你諗下〜幾難得喺 TVB 嘅啫，冇咁嘅待遇。另外我見到譚嘉儀嗰位歌手TVB 前嘅，一離開咗而家都見佢都密密有 job 有曝光喎，反而比 TVB 時期更加多曝光。喺開 TV 又幫手接拍一啲節目啦，又有一啲歲月如歌嗰啲咁嘅音樂嘅節目又有啦，亦都有搞好多唔同嘅音樂嘅 event。反而比起 TVB 時期咧更加多 job 喎，見佢更加多曝光。咁呢啲再次證明咧，其實真係離開咗 TVB 咧，啲人咧好多都即係更加好嘅前景咁樣喎，即係包括Gigi 啦，當然就咁好啦。講完呢度，最後都提提大家啦。咁好似咧聽聞 Gigi 嚟緊4月份咧會出新歌啦，我相信咧亦都係一首我覺得就應該唔係好同之前嘅風格嘅歌啦。比較可能係即係快歌啦，我覺得點都係輕快嘅歌比較多噶啦跳唔跳唱就唔一定，不過一定係比較快節奏嘅，我覺得就咁大家拭目以待啦。咁期望嚟緊4月份Gigi 出嘅新歌啦。好，今日就講到這裏先，好，拜拜。